咁啊，好多人喺呢個位打卡啦。呢一個位咧影咧係最靚嘅。原來呢度咧係排隊買壽司啊！刺身咁樣咧可以即食喎。啊，熱辣辣醬卜卜啊啲蠔。山裏邊咧鑿咗好多個窿。係咯，擺咗好多觀音喺度啊。個啦，好似好脆咁喎。好脆同埋好熱啊！望到好遠添喎，好多一粒粒嘅松島啊。松島嘅市街，同埋咧見到咧好多嘅遊覽船喺出邊遊出去啊！歡迎大家收睇《魚堅日記》啊！我係 Niki 仔，我係建叔。今集會同大家一齊行下宮城縣引以為傲嘅景點松島啊！會從松島海岸起步，首先咧就去到五大堂，然後咧會行下松島觀光物產館同埋魚市場喎，食埋個蠔套餐添喎，再行下松島嘅市街，再經過穗鹽寺。然後咧就會再去呢個松島離宮啊，仲行埋入去睇下呢個紅島添喎。呢度咧就係松島海岸買飛坐船遊覽一周嗰啲地方啦。咁然後咧前邊望嘅咧就係一條商業通，好似好多嘢食、好多嘢買咁喎。咁跟住咧轉翻過嚟呢邊咧，我哋就準備行去嗰邊，行去開邊度睇下風景先啦。咁而前方呢一邊咧就係坐遊覽船嘅地方。呢個就係松島公園嘅案內圖啦。咁我哋而家喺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呢度呢，有一個少少嘅行到去睇下啲景觀嘅地方，我哋而家就行過去睇下啦。一開始行未行到門口呢，就已經見到有啲檔口好似好好食咁喎，有啲酒飲啦。哇！即係有燒蠔啊，又有係啊燒蠔啊，跟住有酒 set 啊，1300啊。最正嘅係有燒牛舌啦，真係未入去先興奮啦已經。果然名不虛傳啊！見到遠望已經好多，見到一粒粒嘅島，好得意啊！都好多人喎，絡繹不絕啊，好犀利啊！係咯，啲人流咧，佢唔係假期都好多人喎。今日已經係星期一嚟嘅，係咯。行過一條少少嘅小虹橋啊！其實就涼涼地喎，雖然曬。今日啊，真係好舒服。係啊，係有30度㗎啦。不過喺樹蔭底都唔覺得好熱。有啲買 T 恤啊嘅地方喎，啲手信。呢邊就係見到呢個叫做穗鹽寺啊，五大堂啊。最初の間に届かんねこれが。で長い橋だとめっちゃ怖い。弘前城はね、桜は呢度就已經叫做行到最出㗎咯噃。咁啊，好多人喺呢個位打卡啦。呢個就係穗鹽寺嘅五大堂啊，都好古舊嘅建築啊，都幾靚啊，結構好實淨啊。呢度呢，就遠望見到啲遊覽船啦，仲有啲少少嘅松島啊。呢度咧可以見到好多人上船喎，就係上呢個芭蕉號啊！好多人啊！係啊，提大家喺呢一個位咧影咧係最靚嘅，唔使企橋中間排隊㗎。
沿住呢度圍咗個圈就可以行翻出去啦。細細地啊個圈，好快已經行完啦，唔使10分鐘。另外一邊咧就望到咧係嗰個有料嘅松浦橋嗰邊啊。依家咧就去呢個松島觀光物產館啊，裏邊有啲嘢食嘅，仲有個魚市場啊。原來呢度咧係排隊買壽司啊！入到嚟海鮮市場啊，地方又唔算好大喎。仲有啲特產添喎，例如一啲36限定呢啲氣鮮小產嘅昆布，哇！跟住有啲好似貓糧嘅煎魚，仲有呢啲放湯都幾好啊！係啊，呢啲好味喎。係啊係啊，都好味。不過其實你話呢度咧，佢嗰啲特產係咪真係好特別咧？咁又唔係嘅。最主要咧就係呢度咧，我相信係賣刺身嗰啲嘢新鮮啦，所以咧就好多人排隊係買嚟即刻食咯。同埋呢度好多蠔啊，主要呢度可能生產咧好多蠔嚟食啦。呢啲都幾特別喎，我覺得有啲刺身咁樣咧可以即食喎。係喎。呢度有啲幾好嘅嘢，就係咧即食牛吞啊，有啲似咧火腿嘅嘢，幾好喎。仲有啲一片片裝嘅咧。呢度咧就係排隊買炸串嘅嘢食啊！我見有呢個牛吞當啦，有啲炸蠔啊。咁另外咧呢手邊咧就已經有啲急凍嘅嘢食，有啲鹹鮮啊，鹹鮮。咁如果做手信嘅咧，就可以買呢啲啊，即食嘅，同埋咧輕啊嘛，酒一流啊！好似幾好食咁喎。哇！呢個好食喎，呢個1000yen呢個。哇！呢個都幾好咬喎，睇個樣。硬硬地啊！係啊，1200yen，有排嚼成晚呢啲。啲價錢都係大概千零yen，有啲幾百yen都有。排隊啦，最長龍咧就係喺呢度咧買呢個海鮮丼，跟住喺度攞啦，係用機撳嘅，撳完之後咧就喺度等候區啦，買海鮮丼同埋壽司咯。跟住咧就可以攞上去2樓食㗎啦。買咗嘢食或者喺呢度咧，2樓都可以買到嘢食嘅，就坐喺呢度啦。嗌咗1人1份呢個蠔 set 啊，1800 yen。中意嘅話可以食其他嘢嘅，不過好多都賣晒啦。有啲人就會中意食放題嘅。係，好開心。喺度食相當有氣氛啊！哇！熱辣辣醬卜卜啊啲蠔，10隻蠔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嗰蠔飯同埋蠔湯啊，哇，個蠔飯嗰隻蠔都 OK 嘅，好大隻啊！咁咧每份咧係1800 yen 嘅。我哋呢度有2份。睇下呢度環境都 OK 啊！啱試咗啦，都幾鮮甜喎隻蠔。都 OK 嘅，咁佢都我覺得就過咗少少老嘅，不過食落去口感都 OK 啦，醬卜卜咁啦。另外咧，個湯又有蠔，個飯又有蠔，個湯都有2隻蠔喎，啲飯都幾好味喎，我覺得。 OK 啦，口感煙韌啦，同埋都有啲蠔味嘅。佢都有利狗牛舌喎，行下呢度啲街啦。哇！呢度啲街咧真係好旺喎，同旺角一樣旺啊！都係，
睇下睇中邊間行入去睇下，好多手信賣喎。門口擺隻鴨仔，歡迎你。呢度啲商鋪應該都幾好生意嘅。呢間咩啊？松華堂，吔茶嘅地方嚟喎。肯定有雪糕食。呢度都有牛吞，即係牛舌啊！松島雲，喂，食魚糕喎，你有冇睇？係啊，食魚糕啊！咁啊，入去睇下有咩睇先。哦，幾得意喎！哇！呢啲就係自己燒嘅喎，即係自己就喺度擰下啊嘛。即係買咗條嘢咁，跟住擺喺度燒咯。喺度等咯，我見有啲人都係，就喺呢度啦。好多人喺度等食燒魚糕，即係喺度買咗支嘢，就拎去頭先嗰度燒咯。300 yen 一嚿。有啲物產店又冇開門。今晚開10點。聽到好多香港人啲聲。呢度係好多人都中意嚟喎，無論台灣人啦、外國人啦，同埋香港人都好中意嘅。係啊，好多鬼佬啊都有。一個旺字啊！係啊，真係好旺啊呢度。喂，呢度有海鮮檔食喎，同埋有蠔啊，松島蠔啊。都好食喎，犀利喎！睇下，但佢呢度冇寫價錢咯。嗰度有啊，呢度就2200 yen 喎，叫做正宗定食。呢度咧2400啊，呢 set 面前呢 set 有兩隻蠔啦、炸蠔啦、燒蠔啦，有蠔飯啦。即係韓餐嚟喎，好似幾好喎。唔錯喎，呢個餐。呢個餐幾好，呢個2400啊。2400啊！哇，呢個靚喎，蠔酥吧1100 yen 喎。另外咧，你淨係燒兩隻咧就900啦。喂，生食都係900，一樣價喎。哇！呢間好正我覺得。好多蠔食啊！我覺得燒蠔啊，真係中意食熱氣嘢，梗係食炸嗰只啦。1500有6隻喎，仲要定食嚟㗎。如果你加沙司咪咧，就2200咯。啊，OK，喂，即係睇見樣都想食。有牛吞啦，喂，真係咩都有得你揀啊！呢度又有燒魚糕啊，同隔離我家一樣嘅，都係300 yen 燒一條。有啲鋪頭有得整魚糕添啊，除咗自己燒之外，整咧好似好有難度咁啊！嗬，將嗰嚿魚肉咧穿埋一條咧，即係都有時間都唔怕嘅。手勢唔好啊，一劈劈咁啊整到。最好有人整埋俾我食啊！呢度有國寶碎鹽子喎，咪同頭先出邊睇嗰個碎鹽子咪一樣嘅？呢個就唔同嘅，呢個要俾錢入場嘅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同埋嗰個咧係可以睇到松島噶嘛，呢個係真係睇個紙嘅。哦，呢度都有啲鋪頭仔喎。係咯，同埋咧都係食牛舌嘅喎。前面呢間有雪糕喎。世建仲前門呢度都好興魚糕啊、牛舌咁喎，係咯，係啊，同埋蠔啊，好多蠔食喺度。我呢間都係食蠔喎，蠔啦、牛舌啦，同埋有嘢飲嘅，有雪糕食嘅。係咯，都幾多嘢喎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穗鹽子，啲樹咧好高㗎，成屋杉咯，真係。同埋今日真係非常好天啊！喺陰訂嘅地方咧就有涼風啦，完全唔覺熱。咁當然啦，曬住啊，梗係熱㗎啦。
但係行下都幾舒服嘅，洗滌心靈啊！始終郊外地方嘛，空氣都清新啲啦。有人力車哥哥介紹喎。前邊呢度呢，就有可以買小食嘅地方喎。見到呢兩個銅像呢，就係瑞鹽寺嘅入口啦。大人呢係700N，小人呢就係400N嘅。大家有興趣可以入去。呢啲係咪就係人力車嗰啲價錢呢？係啦，15分鐘呢，坐2個人上去就3000咯，坐足90分鐘就要15000㗎啦。咁我哋梗係唔坐用腳行啦。瑞鹽寺嘅外圍咧都有啲嘢可以睇下喎。呢個就係殉職者嘅一個碑啊。啲蟬聲好大啊！知道而家係夏天啦。咦，有咁多個窿嘅？係咯，3個窿。其實都唔止啊，上邊有2樓啊。呢度咧沿路好似咧好多石雕，仲要好似喺個山裏邊咧鑿咗好多個窿。係咯，擺咗好多觀音喺度啊！哇！呢度有章魚餅食啊！好，而家就撳飛買呢一個章魚煎餅啊！Thank you very much。就係咁嘅樣㗎啦，唔係即刻整嘅，就係呢個啦，好似好脆咁喎。好脆同埋好熱啊！雖然唔係即整，但係都感覺好熱。好，快擘嚟食下啦，睇下脆唔脆？哇，脆卜卜喎，500N 一嚿啊，抵唔抵食啊？抵食啊，因為佢咧好多章魚啊，成塊都係啊，其實。哇，同埋好脆卜卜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而家咧就嚟到松島離宮呢度啦。呢度咧係一座複合式嘅，有嘢買啦，有嘢食嘅地方。呢度有間餐廳喎，食海鮮檔嘅喎。咦，仲有放題添喎。咦，佢咁樣點啊？分開2種啊？一種係生嘅，係啊，沙司咪放題。呢隻係蒸蠔嘅。蒸蠔嘅。咁另外呢個咧就加埋飲品加呢個沙司咪嘅，就3880蚊。咁即係生嘅就3500，熟嘅就4050N。松島海岸站對面呢一個觀景台咧，可以睇到嘅景色都幾靚，同埋呢度咧相對地又冇咁多人，喺呢一度休息下都好舒服㗎。休息區入邊有冷氣添啊！喺呢個松島離宮咧，行過嚟呢度300米咧就可以去到呢個熊島喎。咁睇下裏邊咧有冇一個靚景可以睇到啦。熊島入口啦，呢邊咧就比較清靜啲，係啦。好似有啲紅葉喺度喎，歡迎你啊！好靚啊！哇！如果咧紅葉季節咧，呢度不得之了啊！真係要嚟狂打卡先得。樹底涼涼地，幾舒服啊！啲上面都好似個山洞喎。係喎。但係咧好陰涼，好舒服啊！咁相比起另外嗰邊咧，嗰邊叫咩福浦橋啊？係咯，福浦橋咧，呢度人流真係唔算多，算少好多啦。嗰邊咧要200N入場費。咧我哋而家眼望遠嗰個咧，就係福浦橋啊！福浦橋啦，嗰邊要收200N嘅。咁而我哋呢邊熊島呢邊橋咧就唔使收錢嘅。大家睇嘅景觀有少少唔同啦，一個係左邊睇過去，一個右邊睇過去啦。但係呢邊都幾靚嘅。
嚟到咗渡月橋啦噃，同大家行一轉啦。佢雖然唔係好長，但係行橋嘅感覺係幾得意嘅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呢邊靚喎，OK 喎。過咗橋就係紅島啦。上邊有個艇啊！係喎，仲有個鳥居啊！呢度清幽好多，嗰邊實在太多人啦。大家記住，從呢個松島海岸站過對面行啦，就會見到呢度噶啦。哇！呢度好宏偉啊！有左路有右路，咁我哋由左邊開始。哇！好靚啊，好宏偉啊 ！OK 喎，有啲石雕啊，係啊，好多人擺啲1 yen 喺度許願啊！左手邊行冇幾耐咧，已經見到個山洞仔啦。同大家捐下山窿玩下先。入去嘅時候咧，我哋嘅高度咧就可以企直直嘅。應該超過160嗰啲都要捐㗎啦。涼涼地都幾舒服啊！係啊，哇，行翻出嚟又好靚咯！啊，呢邊真係值得嚟喎，但係多數啲遊客都唔會行過嚟呢邊嘅。如果你話半日遊冇時間咧，好多人都唔會行嚟呢邊㗎啦。咁我哋 overnight 可以第二朝再行過嚟呢邊，真係幾好。呢邊享受佢嘅寧靜。呢度咧個島上面好多松樹啊，都幾靚啊！前邊寫住係咩啊？妙國庵跡啊。嗯。哇！呢邊望出去都真係好靚喎。望到渡月橋過嗰邊島啊，大島細島都見到啊！哇！呢度望到好遠添喎，好多一粒粒嘅松島啊！去到紅島嘅盡頭咧，就可以望翻去松島嘅市街，同埋咧見到咧好多嘅遊覽船喺出邊遊出去啊！而家行到去另外一個觀景台啊！哇！呢度係最盡㗎啦！哇！呢度乘涼一流啊！哇！好近啊，睇到嗰粒島。係咯。辛苦晒大家睇到呢度啊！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最緊要訂閱埋啊！下條片見啦！ Share